Music licensing. 搭頭粉唔可以飲補嘅咩？我有全部都補。胃苦，就是白係嘛？啲貓啊，呢咩貓啊？嗰隻？咪一樣咯。哦。依家咧，而家係擺喺邊度啊？香港啊？香港一樣係藍貓。哦，短毛貓啊？汽水嚟㗎啦，啤酒嚟㗎嘛。汽水齊㗎啦，一個酒啤酒先啦，酒。未瞓醒啊？三個叫幾鬼醒啊！唔見到條風褸啊！我唔使解釋啦，我話唔知點解唔見到條風褸。哇！條江幾靚㗎嘛，嗰條橋都靚喎。揾個跳台啊喂！跳台。啊呢個 OK 喎，練到嘢喎。頭啊！係啊，踩咗幾次㗎。第一次嚟啊！靚妹，hello。香港啊，香港過嚟啊。唉，慳咗好多嚟喎你。係啊。唉，睇住啊。哎呀！天地記者嚟啊！後生硬嗰啲冇人出手嘅，幾大唔好包尾。摘兩條俾我食。
俾你影下先先。唉 ，hello， 早晨。唉，哇！你嗰隻唔係？而家喺條引水度。係啊，得啦。仲有繩啊！要加長拉嚟啦。好，係啦。好似上大帽山咁樣，拉住嚟㗎。嗰啲餸出咗嚟啦。已經大山啦，南部大西北啊！哇，今日好似冇雞食。喺度一路煮要分啊嘛，係咁分啊嘛。嗯。呢個，老闆。喂。哇10分鐘㗎。得唔得？走翻啦，如果話唔得咧，拖埋呢度。屌你老母！呢條佢都玩過㗎嘛，第一次嚟嗰時佢都玩過㗎嘛，我嚟撚都落大雨。屌你！一上咧就喺度開波咯。喂，慢啲先，唔好死口。OK 啊。嚟啊！應該買嗰個車食，如果你呢度好空氣㗎呢度。你下就停喺度啊！呢個都 OK 啊，呢個都啱啊。好。點啊，師兄？冇計，電子嘢嚟咁啊，兩百啊！屌你老母，仲有排吹啊！100。咩轉埋個彎到啦？到啦！三位褪咗。哦。但係睇呢啲冇痕嘅，冇傷嘅喎。咁即係放低咗。我呢個細聲啊！嗰條線啊，有咩細聲？有聲卡喺度就有冇？有啊，有聲啊！我哋由450高度上嘅。哦，打完卡個位450高度，而家差唔多去到700啦。
堅貼仲耐啲啊！呢條舊路嚟嘅，呢條舊路係啊。嗰條新嘅。一早啊，應該。Music licensing reimagined. Artlist.io